點鬆啲咁啊，好嘛？係咯。總之我哋早10嗱，即係大約7點鬆啲，然後我哋早10分鐘啦。我哋就會通知。我哋只係肯審議第一項嘅議程，因為我哋知道呢個係社會好多人士係高度關注同埋希望我哋能夠審議呢一項。但係你記住，我哋就算審議呢一項咧，我哋仍然係好多同事係對嗰個限制咗學生可以選擇自由去選擇院校呢個咧係持有好強烈嘅意見。